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主持鄭經翰、林旭華，嘉賓行政會議召集人林煥光。好，咁而家電話旁邊咧有位小朋友，曹弟弟啊，早晨 Hello， 早晨，你好。我都想問下阿林煥光啦。係。其實你加入行會有咩reason 咧？有咩 vision 啊？你嘅意思就 reason 有咩理由啊？係啊，小朋友，你今年幾多歲啊？小朋友？OK， 12歲啊？你喺邊度讀書㗎？喺愉景灣國際學校。哦，喺英基。愉景灣。愉景灣英基，好啊！小朋友你好掂喎你。啊，你問你有咩理由啊？你講啊 ，WK。其實首先咧，主席，我的確係唔係主動係諗住加入呢個行會嘅，我都係受阿梁生邀請嘅。咁但係佢邀請到嘅時候，我曾經都係推遲過添嚇。咁到後來佢力邀嘅時候，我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咁如果真係做，咁或者我都可以對於推行呢個新政改善而家目前一個比較滯後嘅一個狀態，係咪都可以幫到手咧？咁就一個好謙微嘅一個咁嘅心態嘅啫嚇。咁但係做唔做到嘢咧，好大程度要睇下即係個團隊同埋行政長官睇嗰個即係做法係點咯嚇。阿林煥光，我都覺得你一定會有衝突㗎啦喺呢個角色上。好似1個月前咧，阿梁振英咧就話會震晒啲嬰兒佢啊嘛。即係唔俾啲雙非入嚟啊嘛，咁會唔會造成一個角色衝突？因為你都作為平機會主席，應該要雙非嬰兒呢個呢，就係歷史、政治、社會方面都係一個衝擊好大，亦都好複雜嘅議題嚟嘅，就好難。所以問你會點處理呢個？我自己就覺得呢，嗰個雙非嗰個問題本身呢，就係一個法庭當年終審庭已經判咗出嚟嘅一個案例嚇。咁如果任何改動呢，都需要去修訂呢個甚至可能要修訂呢個基本法先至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就唔係一個純粹行政嘅做法嚟去做得到。行政可以減慢呢個速度，可以減少呢個數量，但係最終嚟講呢，始終都係要面對呢個問題咯。係同埋呢，你頭先都話作為行會召集人，你都為平機會喺政府裏面都出翻把聲嘛。你有啲似做臥底啦，唔係咁講嘅啊，小朋友，我會係公開、公平、公正咁樣去做嘅，唔會係呢個隱蔽手法去做。你做臥底咧，你講聲嘢咧，佢會殺咗你噶嘛？不至到咁嚴重啩，都而家都係香港都係一個好文明嘅社會嚟嘅，不至到要殺頭嘅，至多冇得做嘅啫。而家香港政府係香港係共產黨香港支部啊。呢個比較偏頗嘅說法啦，真係比較偏頗。小朋友真係好叻嘅小朋友。嗱，WK 呢個小朋友有啲理由嘅。其實你入咗行會咧，你真係唔出得聲。你唔好以為公平、公開、公正，好多嘢你唔講得㗎。你睇下嗰次唐英年講嘢，差唔多啲人要準備拉去殺頭嘅。殺頭點都唔會嘅。差唔多，我話即係咁樣講啦，每一屆嘅行會咧，應該其實都有佢每屆唔同嘅特色，每一個召集人都有佢每一個召集人嘅唔同嘅風格嚇。即係你就開放嘅，即係你會任人噏。我唔敢講話我一定會有貢獻，我甚至乎唔敢講我嘅聲音會唔會係真係有任何嘅影響啊。只不過係話，如果你坐得喺度，你就盡自己嘅力啦；盡唔到嘅力，咁你咪自己再作打算啦。咁但係而家去到呢個位咧，而家就話唔係盡唔盡力先啦。喂，你應唔應該繼續坐落去啊？咁我而家就要面對一個咁樣嘅判斷。係咯，今日聽嗰啲聽眾電話同大班傾完之後，你會唔會覺得如果真係要揀一份嘅時候，會唔會同尋日嗰個決定又唔同咗呢？我覺得醞釀咗一段時間呢，而家公眾嘅聲音嚟到呢，就開始比較多一啲真係細心思考咗嘅反映嘅諗法啦嚇。咁我會繼續喺未來一段時間再去。你考慮辭一份，會唔會考慮辭平機會？冇，我完全冇改變到呢個諗法。如果我真係要辭，我仍然係堅定嗰個諗法，就一定係辭。曹小朋友，你仲喺咪度㗎？同埋講真，我覺得大部分市民都唔係好想嚟做行政會議咯。曹小朋友，你睇下，民主黨唔俾
我想問下你啊，如果有一日咧，你問下你爹哋媽咪咧，我想揾你上嚟做訪問下你得唔得啊？幫幫我哋做節目好唔好啊？一齊好唔好啊？同我一齊做節目啊，同埋小班嗰日禮拜六好唔好啊？試下試下。好唔好啊？多謝你啊！我風波裏的茶杯還聲於民。